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歡迎收睇《窮人玩樂所》阿毛。好耐冇見啦，大家休息咗咁耐，又係時候上翻水啦。今日一開就同大家開盒大嘅嘢，就係呢盒新出嘅 HG 模型，相信大家都搶得好犀利㗎啦。咁呢盒咧就係2025年度大型嘅 HG 重高達 Mark II。咁咧我細個嗰陣時咧就對呢個重高達 Mark II咧就冇乜印象嘅，我淨係睇過呢個劇場版嘅1、2、3嘅啫，應該 skip 咗呢個劇情嘅。第一次接觸佢就應該係高達無雙2，大家有冇玩過啊？咁言歸正傳啦，呢一盒模型咧就而家大約700蚊左右啦。咁究竟值唔值咧？我哋而家開箱睇下入邊有啲乜嘢啦。盒就真係好大啦，咁究竟有幾大咧？我哋拍埋盒 MG 嘅敘述高達嚟睇，大概就好似有2盒左右啦。咁厚度就差唔多嘅。咁如果一盒普通 HG 相比咧，嗱我哋攞盒亞斯蘭魔蟹啦，大概就係咁樣。盒區就係重高達 Mark II 同埋 Zeta 對戰嘅場景。咁盒嘅外質啦，都係模型嘅介紹啦。今次嘅賣點就好多，其中包括有買支架送模型，多樣性嘅配件，可以變形，仲送多粒頭俾你。賣點就好多啦。咁零件嘅數量係點呢？我哋開盒睇睇啦。真係有好多板件，大概有20零板左右啦。主色紫色嘅板件就有8塊，件都好大件咁樣，都係一啲外夾嘅零件嚟嘅。而且咧，因為零件好大嚿啊，咁水口咧都會比較粗啲嘅。咁小心處理咧，都唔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嚟嘅。副色藍灰色就有4板，咁零件會比啱啱嗰啲細啲嘅。咁應該係有啲小型嘅裝甲啦，同埋一啲連接位。淺灰色嘅板件咧就有4板，主要都係骨架啦同埋關節用嘅。咁最麻煩咧，應該就係處理手指嘅水口啊，因為每隻手指都會分開2節㗎，而且零件好細。紅色同埋黃色板件分別都有2板，都有啲外夾嘅點綴啦，咁所以數量唔係好多嘅。跟住仲有2板嘅多色板件，都係外夾件嚟嘅。地台就係一組嘅 Base 5同埋2組嘅配件地台。最後就有5板光速特效同埋2條鐵線、保色貼紙同埋說明書嘅。咁保色貼紙咧都係清一色黑色啦，咁貼喺啲炮口啊同埋眼嘅。說明書就係釘裝式，咁封面同埋中間咧嘅機體介紹都係彩色印刷。其他說明書嘅內容咧都係黑白色嘅。睇完成本嘅說明書啊，書卷味都濃啲噶。內容就係呢啲啦，咁我哋而家直接開波啦。咁喺介紹本體之前啦，就賣個廣告先。今次嘅模型係由無極限提供。無極限主要都係出售各款嘅高達模型，亦都有界下油同埋模型工具出售。轉送門咧就喺下面嘅 description 嗰度噶啦，大家可以去呢個網頁度慢慢 shopping。而且門市都係試業緊嘅，歡迎大家上門支持。咁不過咧就要留意開門嘅時間，唔好摸門釘啦。本體就砌完啦，哇真係好大隻吓。咁首先咧就講下呢個顏色啦，可能細個就受到 GFFMC 嘅薰陶啦。我就覺得呢隻主色嘅紫色咧太淺色啦，可以再深啲嘅。其他方面咧用色就真係冇得挑剔嘅，好多位置都主動幫玩家分咗件，尤其是黃色同埋紅色嘅點綴。美中不足嘅係啲線管位啦，就冇乜點分件嘅。咁手油補色咧就會花多啲時間啦。外形方面，我覺得成隻外形咧係有啲笨重嘅，可能模型忠於原著啦，上身就比較橫同埋短。我哋又用翻 GFFMC 嚟比較啊。模型嘅腰咧係冇收窄同埋加長嘅，所以俾人嘅感覺就好肥啦。而且上身嘅厚度咧比較薄嘅，咁上身比例咧就係有啲唔協調咁樣啦。第一眼望落去咧就好似一個紙箱咁樣。誒，呢隻係咪紙箱戰機啊？另外啦，大髀都係個敗筆位嚟嘅。咁為咗遷就呢個變形嘅結構啦，大髀嘅外夾咧就唔可以太長，咁導致咧大腿關節咧就會外露嘅，同埋咧有一個8字腳嘅體態。呢個都唔係一個好好睇嘅站姿嚟嘅。如果砌完之後唔考慮變形嘅玩家，呢一個位置咧係可以執一執嘅。而線條方面咧就正常發揮啦。一隻咁大嘅 HG 模型，留白嘅地方唔算多嘅，最多嘅留白位都係小腿為主，稍為自己再追加翻啲黑線咧就可以噶啦。咁模型上面咧都有啲自帶嘅線條咧係意義不明嘅。咁例如前臂呢4個長方形啦，咁如果數組嚟講咧，只可以話聊勝於無啦。外形又好似唔係咁好，咁但係佢可換度係點樣嘅咧？配件又真係好多啦，我哋睇睇呢啲叫 Reflector Beast 嘅嘢，有10個係收納嘅狀態，10個係展開嘅狀態。哇，磨件都磨死啊！
但係裝埋地台嘅話咧，就會覺得好直啦。Reflector Beast 四方八面咁樣飛出嚟，哇！真係空間殺手啊！加上啦，10隻手指都可以裝埋光速特效 ，display 上嚟咧都幾震撼㗎。不過又係啦，美中不足嘅地方就係說明書明明都有肚臍炮嘅 CG 啦。如果模型做埋咧，咁就非常好啦。咁雙手都可以飛出嚟啦，拆出嚟之後裝翻條鐵線，再用支架托住就得啦。不過我個人咧就唔係咁中意鐵線嘅玩法啦，因為好難擺得好靚啊。呢副模型咧就會跟一粒爛嘅頭，咁呢個應該就到 Double Zeta 嘅劇情先有嘅。我估應該不久嘅將來咧，有高手會整到咁樣噶啦。呢粒爛嘅頭可以插喺呢個特效支架上面，咁擺咗一個頭部發射出嚟嘅場景。大型機體點會冇變形嘅結構啦？呢家就演示俾大家睇。應該係咁樣砌啊。希望今次冇玩錯啦。就係咁樣幾經辛苦就砌完咗個 MA 嘅形態啦。不過真係有啲拗教，變形嘅嘢真係唔啱我玩。變完形就睇下可動啦。頭部嘅可動嗱，而家基本上咧就上下左右都喐唔到嘅，因為要遷就呢個變形結構啦。咁如果要喐咧，我哋就要向上拍出嚟，咁活動嘅幅度咧就會大好多噶啦。而且左右轉咧係可以360度咁轉嘅。到上身嘅部分又喐下前後啦，基本上喐唔到嘅。如果夾硬向後咧，個肚都會有啲穿崩位，所以就唔好亂喐呢段關節啦。左右旋轉嘅幅度都唔係好大，每邊45度左右。手臂可以拉起超過90度。因為呢塊係活動肩胛啦，咁所以就唔會頂住嘅。同埋咧，重高達 Mark II 嘅背包咧都唔係好大，咁手臂可以360度咁樣轉，前臂關節都可以屈曲多過90度嘅，咁但係都唔可以話係完全摺疊。咁手腕呢個地方就可以接合啦，咁前面呢個位咧就係裝光束件啦，同埋啱啱變形嘅時候用嘅。前裙甲可以揭起，而後裙甲係一體式就喐唔到嘅，咁所以咧向前踢咧係可以去到90度，向後踢就唔得啦。側裙甲都可以有少少幅度嘅揭起，小腿關節90度左右，同埋咧呢個關節嘅設計咧有啲怪嘅。按常你諗，隻腳喐嗰陣時咧，呢個油管位咧係唔應該跟住喐嘅，但係為咗簡化呢個變形結構，就犧牲咗呢段關節。嗱，屈一屈隻腳都穿晒崩㗎。腳踝嘅部分受制於呢個小腿嘅外夾，所以左右嘅幅度都好少，但係調整接地咧都夠用嘅。亦都因為變形結構嘅關係，腳踝可以向後屈曲至90度左右，可動大概係咁樣啦。依家我哋 show 埋啲相俾大家睇啦。好啦，介紹到呢一度啦。咁呢隻模型嘅優點咧，就係分析好好，亦都好多配件搭埋嘅。咁但係咧外形咧就真係各花入各眼啦。咁同埋咧佢個可動都好一般，變形嘅時候咧亦都好撈舊嘅。咁所以話咧佢係一個忠於原著嘅模型啦。咁但係咧可能我睇得卡叔嘅設計太多啦，縱壞咗呢隻就真係唔啱我嘅品味啦。咁呢一隻模型咧第一水就賣700幾蚊啦，咁就第一水一定係貴啲噶啦。咁如果佢去翻6字頭嘅話咧，我都覺得呢一隻模型咧都係 CP 值幾高嘅模型嚟嘅。仔落去見6字頭。好，條片嚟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嘅朋友，記得 like 呢條片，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記得 follow 埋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。幾時出片係會講嘅。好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一定好快見嘅。係咁先，拜。